哇，佢都搏爛啊！唔係呢個係鬆咗，而家整翻喎。喂，剪咗個殼喎！哇，聽你睇咁樣，真係點整啊？真係。咁咪係咯，你翻嚟點整啊？哇！你整唔到嘅。嚇？你屋企都係整。整唔到啦，屋企識整啊？點會識整？我冇刀，你快咯。係咯，呢把刀連阿師傅都要磨㗎呢個，淨係嗰把刀個，淨係把刀個姿勢啊，嚇死人！係咪？咁咪係咯，你話真係，唉，嗱救翻你啊！今日救翻我啊！佢仲喺度話懶整翻係自己搞喎。你搞，如果我唔熟，我費事你哋，我話好啊，你自己搞。俾啲親子斬咪咯，睇落就好似好嘛。頭先個女仔話要飛下水係咪？因為好多鹽，好多鹹。啊，你邊要出水咯？出水。出水，我真係。我話俾你聽，有啲嘢聲啦。有咩啊？咪話裏邊啲內臟啊嘛，係嘛？內臟嗰啲聲。嗰個內臟聲啊！係你咪幫我除埋啊！梗係啦。飛下水好啲。嗱，抵買埋啲油蝦啦，係嘛？哇！連啲舊都要斬啊！唔係咯，幾好收你嗰幾廿蚊落煲度。哇！淨係人工都唔止50蚊啊！係咯。你擺入個煲度要斬開。係。